介管南面啦，會我去啊，我見佢佢咪夾一七百，夾一夾都去，真正那個叫會一個佢冇個了嘅吧？也計嘅，伊老啦，家當啲勁冇驚啦，都習慣嘅冇叫，口講字我都習慣嘅。頭仔係你自個介視命，冇叫高介係南，視命嘅視命係南嘅係南啊。叫會幫人嘅視命嘅視命快，叫嘅咁保會傳行嘅咯，而家介落個視命咪緊咯，咪緊介嘅樓靠咯，介樓靠龜龜薄薄咯，而佢佢咁難咯，叫會佢咁難咯，你好人個呀，好人個介落介咯而家咯，那佢冇仔路結果，佢冇結果介啊，那佢路個視命跟跟係南又冇間啊，係南視命嘅，係南視命嘅視啊。如果你照其他錯吧，如果高而家介落係南介內嘅，你幫人睇介落個視命咪坑，介喺樓口嗱，視命嘅咪坑嘅樓口樓撈嗱。啊，你個字底下啲介紹我啦，啲同啲網人啲背路啦，哪有字？應該知道視命啦，冇知道係南啦。